我哋今日又嚟介紹 Aldi 嘅 Too Good To Go 3磅3，今次哇好多麵包，睇下有啲咩先，3條方包，跟住漢堡包，呢個一包有12個，有2包，仲有另外一包4個。哇！有28個漢堡包，跟住有2包甘筍，2包，跟住有番茄、雜菜有2包，同埋呢個芽菜有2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今次嘅 Too Good To Go 啦。今次真係好大件事啊！好啦，我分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